捧嘢，你攞咗咩啊？兩個一齊嘅捧茶。哦。兩個一齊啊！條兩個一齊鬼度捧啊！唔使一個能一個，兩個一齊。冇話左右咩冇？冇啊，就得啦，一隻腳一隻腳跪低，一隻腳塞到洞嗰度，咁咪得咯，咁咪得咯，咁咪得咯，咁啊！就拱一個拱高啲啊！得咯。點啊？阿爸阿媽飲茶咋？係咯，喊阿爸阿媽飲茶，係咯。阿爸阿媽飲茶。阿爸飲茶。聽老婆講冇錯。講咩啊？你咪嗰個叫好嘅話嚟咯。兜路啊嗰啲。係啊，阿爸啫嘛。嗱，我今日嚟先加低佢啦。你要大家咩嘢咁咪得咯，拜年好。三年好兩。三年好兩。三年到啦。三年百子千孫咯。最緊要帶 S，周圍玩。亂你事㗎嘛。係咯。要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可以唔使。到啊佢。係啦，到期咯。做邊個針啊？而家？到啊佢先。又係佢先。係咯我頭先我睇咩？阿媽飲茶，乖啊！講啊！係咯，講啊。祝你新婚快樂，身體健康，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，對個女好好好。好嘅，我會交俾你啦。練個台詞啊！練好咗啦。心底説話嚟㗎，你媽媽呢個已經好多年㗎啦。係啊。到啦，青年家。到嚟啫。爸爸飲茶。係啦。B 飲茶，B 飲茶。聽聽話吧。永結同心。百年好合。百子千孫都係呢句咯。大個女㗎啦，嫁俾你人人係咯。做人老婆啦，要聽話啦。未嫁都聽話㗎啦。你叫點樣查嘅？幾衰啊你！多謝媽。好啦，到我個杯。你一陣間做。乜嘢飲茶？乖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青春美麗，就抹個馬好靚嘅，你抹個馬好靚嘅，三年好兩，貓邊芭比話係咁樣就乖啦，賺大啲錢俾我使，好甜啊！又收水啦，哎呀！嗱，我利是你，到啊！大班兩。